好多人咧就好中意將呢個中意 ACG 嘅人定義為呢個隱蔽青年啦、雙失青年啦、毒撚啦、毒女啦之類乜嘢柒嘅。喂，事實咧又可以話俾你聽唔係嘅，即係好多人都會將佢呢個御宅族有一種誤解啦，即係其實中意 ACG 唔一定係代表御宅族嘅，即係有一種叫 ACG 迷，咁其實 ACG 迷都係其中一種御宅族啫，御宅族。可以係 cosplay，又可以係交通，又可以係電子攝影啊呢啲，甚至唔好話電子啊，普通攝影都可以係啦。電腦啊，嗰啲電話啊，跟住聲優啊，嗰啲特攝片啊，嗰啲都可以係御宅族嚟嘅喎。喂，咁點解會俾人哋當咗佢哋係啫？甚至你話佢根本就係一個毒撚，因為佢中意動畫，所以佢係毒撚。喂，屌關撚事咩？呢啲你買一送一。喂，屌你依家係百家買一送一咁樣喎，人哋買，但係人哋唔想要喎，有冇得唔拎啊？揀塞俾人哋喎，即係清死貨咁解？喂，點解中意 ACG 會俾人定義為冇自信、冇內涵、唔出街嗰啲咧？又一樣柒嗰啲咩料啊？喂，好啦，我唔用呢樣嘢嚟講啊，即係我有啲嘢都明白嘅，但係點解佢哋會將佢定義為哇呢條友一定係成腦都係淨係得個萌字啦，一見到女人就狗衝啦嗰啲，我屌你唔好將狗公同埋佢嚟比較啊！其實 ACG 有好多作品唔係講女人嘅，大佬你估個個都講女人咩？嗱，呢個 moment 我相信係會有人會即刻諗起 BL， 我唔介意嘅。好啦，喂，點解會有人認為佢哋足不出戶或者留喺屋企就係御宅族啊？因為個宅字，即係御宅族係一個有某樣事物好深情嘅、好有研究先至叫御宅族啫。喂，如果好表面嘅，根本就唔係啦。即係依家好多人都會將佢定義為呢個淨係中意某樣嘢，尤其係動畫，但係佢社交圈子好細，唔出街或者經常收埋自己，嗰啲就叫毒撚御宅族啊！嗰啲，因為我首先要澄清一樣嘢先，毒撚不等於御宅族。但係 ACG 迷同御宅族就一定有關，但係御宅族不等於 ACG 迷。咁好啦，咁到咗今時今日，係邊個鼓吹咗呢一樣嘢咧？第一，某個討論區，大家心照啦。好啦，第二啦，就係傳媒咯。邊間啊？唔係電話牌子，不過你理解都差唔多。係啊，就係蘋果啦。喂，點解咧？想當年。好多人都會喺度講呢個乜嘢女神，尤其是好中意擺宅男上去叫宅男女神，跟住就話唔知點樣引咗成班高登仔，咁佢哋又最中意將高登仔定義為呢個毒品啊或者御宅族啊咁樣，咁查實上高登唔一定係嘅。好啦，唔攞呢樣嚟講啦。好啦，好多人對佢呢個御宅族嘅認知好表面，甚至淨係覺得哇一定好中意嗰啲咩洛麗塔啊。哇！屌，你估個個都中意攞啲塔咩？有啲人中意 SM 啊，有啲人捉手啊，中意好重口味咩？有啲個個都唔同啊嘛。有啲重口味，有啲輕口味，個個都唔同嘅。事實係要有一個叫做去到好有深度、好有研究嘅水平，佢先可以稱之為呢個御宅族嘅。好啦，我一直都好欣賞嗰啲好願意出嚟為呢個 ACG 發出聲音嘅，即係好似嗱動漫垃圾啦。ACG 啦，甚至嗰陣時肯願意為呢個香港動漫電玩節出嚟帶頭反 emo， 甚至為自己證明嘅 ACG 文化先人先祖呢一幾個咧，我係非常之欣賞佢哋嘅，因為佢哋咧就真係願意喺公開下去宣揚自己係好中意 ACG， 甚至會話俾人聽，我哋並唔係好似佢哋咁樣嘅，佢哋係一個好盡責嘅御宅族。好啦，咁既然有呢啲咁嘅組織，都係依然有人誤會喎，好奇怪啊！冇辦法啦。咁有啲人啲選擇性收聽嘅話，我都冇辦法嘅。即係甚至你話，我仲記得嗰陣時蘋果動又有份到呢個反 emo， 但係又話人哋咩宅男女神，屌你老母，神啊你鬼又係你，想點撚樣啊？好啦，咁喺最後啦，我話講多句啦，到底有幾多人作為一個御宅族，肯為自己被誤解作出聲音，有為自己係一個御宅族做好一個責任，甚至自我修身去唔會盡量俾人哋歧視或者
係誤解咧？到底你哋有幾多人又咁樣做過咧？傳媒又可唔可以唔好再將啲定義唔到嘅人去歸類喺呢個宅嗰度咧？因為最後亦都係會被歸類為呢個御宅族嗰度咯。